已經出咗呢個報告啦，係證實咧，你唔做運動，你照食，你食呢個嘢，你都會瘦。臨床實證，係啊，呢個全部成分仲可以燃燒脂肪，阻隔油、阻隔糖、阻隔澱粉，仲可以加速新陳代謝。呢個新陳代謝咧係唔一樣，犀利之王啊！所以呢個產品咧，好多朋友同我講啦，我要減肥啊，我要食好多啲嘢，好內疚啊。所以呢個咧，我哋叫 blocker，呢個咧就係全部冚唪唥隔晒，佢只係 block 唔好嘅油。OK， 所以嗰啲細分子嘅油咧，佢就 block 唔到嘅。好似我哋有一啲藥啊，係曱甴啊，佢哋食咗係一傳十，十傳百咁樣，屋企去食晒嗰啲曱甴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嘅脂肪係冇咩機會升咗。舊年嘅5月咧，已經出咗呢個報告啦，係證實咧，你唔做運動，你照食，你食呢個嘢，你都會瘦，唔需要沖水都得，可以佢啦。都喺我哋嘅脷下底，有啲白土嘅味咯，好味喎。佢係點樣食噶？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用嘅係 InnoSlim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哋嘅代謝已經好慢啊，我哋又食嗰啲肥膩嘅嘢啦，而家嘅嘢全部都係高油嘅，所以咧啲深溶嘢咧就係我哋挑戰嘅。份量都幾多，我食到而家就食緊。最主要嘅呢個成分咧係 InnoSlim，佢用嘅方法咧係用抗衰老嘅方法去幫你調理翻你嘅身體，成年輕化。第一個咧就係佢可以幫你阻隔嗰個葡萄糖廠46%， 46%喎，叫你嘅細胞100%嘅呢啲脂肪細胞咧去做工嘅，同埋咧佢會叫我哋嘅muscle 肌肉咧係52%去做工嘅。佢有一個鎖匙喎，呢個 AMPK 就係我哋燃燒脂肪嘅一個鎖匙嚟嘅。呢個 AMPK 我哋嘅 InnoSlim 入邊咧係最高 AM。臨床實證，係啊，呢個全部成分仲可以燃燒脂肪，阻隔油、阻隔糖、阻隔澱粉，仲可以加速新陳代謝。呢個新陳代謝咧係唔一樣，犀利之王啊！呢個咧飯前飯後你有食就得噶啦。呢個係佢冇食呢個產品嘛，吸收個糖分咧係好高嘅，100%先吸收嘅。呢個咧係吸收48%嘅。其實配搭我哋嘅呢個餐單啦，呢個 MCD 嘅系列，加呢個飯前加咗一包咧，其實你差唔多2個禮拜都可以睇到你嘅效果好明顯，可以燃燒我哋肝糖多咗佢就會變成脂肪肝。早午晚都食，你好多嗰啲累積嗰啲脂肪啦，累積嗰啲肝糖啦，都可以幫我哋分解咗。呢個就唔簡單啦，因為佢解決嘅唔係你食啲乜嘢嘅問題，佢解決係你嘅分解代謝率嘅問題，一定冇副作用。唔會肚屙啦，唔會頭暈啦，唔會作嘔啦，呢啲副作用全部都冇嘅。差唔多3個月到6個月嘅療程咧，其實你係做一個好大嘅 cycle 去調整翻你嘅代謝率㗎啦。咁可以用兩個月嘅時間就可以減到呢一個功效係得嘅。